2萬零蚊可以買一部分體電源嘅前級，仲要有埋呢個平衡 RCA、MMMC 光電唱頭嘅輸入啊，仲要有呢個耳機輸出，最緊要咧啲聲有驚喜喎。各位 Hi-Fi 發燒友，我係呢388，歡迎嚟到 Hi-Fi 發燒台。上邊提到部前級咧，我一次偶然機會遇到啊。咁有一個星期六嘅下晝咧，Lab Cable 咧就搞咗一次試聽會啊。而嗰次嘅試聽會主角咧就係呢部前級啊，就係嚟自台灣嘅 Casus，個 model number 咧就係呢個 S4啊。咁嗰次我聽到呢部前級嘅表現咧真係唔錯啊，所以嗰陣時咧我都鎖定目標咧想試一試佢啊。咁啊最後經過 Lab Cable 安排咧，呢部前級咧就嚟咗我呢度啦。咁我今次試聽咗之後咧，我發覺啲聲音真係有驚喜啊！所以如果大家想知多啲咧，咁就唔好行開腳睇落去啦。咁同埋大家睇條影片咧，仲未訂閱 Hi-Fi 發燒台咧，就麻煩大家咧喺下邊咧撳著個訂閱掣，咁啊真係萬分感激啦！好啦，唔講咁多，去片。Casus 咧，原來喺個2002年咧已經成立噶啦。咁喺未成立呢個品牌之前咧，原來你一直咧都有做呢個代工生產㗎。咁我哋簡稱叫 OEM 啊。咁原來數翻咧，喺1997年嗰時咧已經開始咧做呢個火牛咧，俾個歐洲音響廠家。咁啊之後累積咗多年經驗啦。咁去到呢個2002年啦，咁啊決定咧創立自家品牌 Casus 啊。咁喺初期咧都主要做翻一啲音響電源嘅產品。咁好似個線性電源 P8 啦，平衡式嘅隔離油 IQR P1500 啦。咁之後咧，慢慢擴大佢哋嘅產品線啊，咁啊做埋呢個前後級啊。Love is over， 而我跌在空屋裡面，漆黑裡我低泣，但你是聽不見。不想想起，偏想起，當天只屬我的你。講翻今次呢部 S4 嘅分體電源前級啊，就係佢哋近期嘅新產品啊。咁啊，分體電源咧同個主機嘅 size 咧都係一樣嘅。咁啊，用咗比較細嘅機身啊，所以適合一啲咧台機嘅發燒友用嚟玩呢個耳機啊。咁啊，見到佢用呢個4片嘅 XLR 嘅耳機輸出，咁啊就知佢夠晒發燒啊。咁啊，當然啦，都啱一啲咧2聲道嘅發燒友。咁啊，前面板咧仲有一個指撥掣，咁啊揀呢個純耳機輸出定係開埋呢個前級部分啊。咁而顯示屏咧就顯示個音量大細，咁另外下邊咧就有2個掣，咁啊分別咧係熄咗呢個顯示屏同埋呢個瞄掣。咁而呢個白色嘅旋鈕咧有幾個功能㗎，咁啊長按咧就係個 standby 開關，短按咧就係個輸入選擇，咁扭佢咧就係個音量控制。咁原廠咧都跟咗一個金屬嘅遙控器㗎。見到部 S4 前級嘅背後咧，啲輸入輸出都好齊全啦。咁呢度咧有一個唱頭 MM 同埋 MC 嘅輸入啦，咁呢個接地位啦。咁另外呢邊咧就有2組嘅 DIP 掣啊，咁用嚟調校呢個 MC 唱頭嘅阻抗同埋 MM 唱頭嘅容抗啊。咁呢個咧就係光電唱頭嘅輸入啦。咁另外有一組咧 RCA 嘅輸入，2組嘅平衡嘅輸入。咁呢邊咧就係輸出啦。咁有2組 RCA 嘅輸出，1組嘅平衡輸出。咁呢一個咧4針嘅 XLR 嘅位咧就係接翻呢個分體電源㗎。咁啊記得咧一定要接埋呢個 trigger 位啊。咁呢部前級咧先可以有聲㗎。咁啊打開咗部 S4 嘅機殼咧，咁啊見到佢哋嘅電路板咧有上下2層㗎。咁係一個雙單聲道嘅結構啊。咁啊放大咧就用咗一個單端 A 雷零負回輸嘅線路啊。咁音量方面咧就用咗一個 R2R 電阻列陣啊。咁有128級嘅音量。咁啊據廠方所講咧，每一級音量咧都有相同嘅輸入阻抗。同埋咧，保證喺低音量之下咧，左右聲道咧都可以取得平衡嘅。咁 Casus 呢個分體電源咧，前面板中間咧就有一個公司嗰個標誌啦，下低咧就有個指示燈啊。咁呢個指示燈咧，當着紅色嗰陣時咧，就代表通咗電。咁要轉為呢個藍色咧，先代表通電俾個前級噶。咁呢方面咧，大家要留意啊，因為咧原廠咧就跟咗個4針嘅 DC 線咧，俾個主機同埋呢個電源嘅連接啊。咁啊，仲有一條咧出架線㗎，咁要連埋條出架線咧，呢個燈咧先會轉成藍色，嗰陣時咧先代表咧供電咗俾個前級㗎。咁如果冇駁咧，就會冇聲㗎啦。咁同埋咧，今次試聽咧 ，Lab Cable 咧就跟咗一條升級嘅 DC 線同埋一條出架線俾我啊，真係唔到你唔信啊！換咗之後咧，又好聲咗啊！
呢個咧就係 S4 分體電源嘅背後啦。咁啊見到咧有一個總電源開關啦 ，IEC 嘅電源插啦，咁可以咧接到220伏、110伏嘅。咁同埋咧中間咧就係一個4偏嘅 XLR 嘅連接位啦，咁啊連接呢個前級部分啦。咁啊記得咧呢個 trigger 位呢條線咧都要連接埋呢個 S4 前級嘅。打開咗分體電源機殼，咁啊見到裏邊咧有一隻大環球。咁啊，另外咧用咗啲 Rubicon 嘅大水塘，咁同埋咧有唔少嘅 Wigma 嘅電容啊，咁啊真係用料都唔錯啊！點解今次有興趣試呢個 Casus 嘅 S4 前級咧？其中一個原因咧就係佢有齊呢個咧 MM、MC 同埋呢個光電唱頭放大啊！所以今次咧我特登問咗呢個 DS Audio 香港代理聲網音響咧，借咗個光電唱頭翻嚟啊！咁同埋咧根據呢部機嚟計咧，佢裏邊份呢個光電唱頭放大咧係相等於咧 DS Audio 嘅 DS003啊！所以我今次咧就借咗個 DS003嘅光電唱頭翻嚟，一於玩盡佢啊！咁呢部 S4 嘅前級咧，佢就機仔細細，但係裏邊咧已經有齊所有嘅唱頭放大啊！咁反而咧，我啊擔心佢咧，唔知佢機裏邊嗰啲干擾咧會唔會好大啊？所以我特登咧都想試一試佢 MC 部分啊，因為 MC 呢個唱頭放大咧一向係比較敏感一啲嘅，咁同埋放大比率又大啊！咁我試咗啦，咁喺正常音量之下咧，雖然未必話去到靜如深海啊，但係坐喺皇帝位咧，基本上聽唔到任何噪音㗎。咁我覺得呢方面咧，同佢用咗呢個分體電源咧，應該都好大關係嘅。今次咧試聽部 S4 前級咧，真係發覺咧佢有 A 類放大嘅聲底嘅，啲聲音咧好有呢個厚度感，同埋帶有一個甜美啊溫暖嘅聲底啊，啲聲音咧好實在有質感嘅，但係亦都唔會話死死實實啊，啲聲好聚嘅感覺啊，咁啊整體咧都好精神，咁啊聲音咧都好容易入耳啊，亦都唔會話好似啲同價位嘅機咧，啲聲好似輕飄飄咁嘅感覺啊。聽到呢部機嘅表現咧，咁我覺得佢嘅質素都唔錯，所以我都有啲心機咧，想繼續玩落去啊，想盡量咧發掘佢嘅潛質啊。咁我發覺咧，呢部機咧原來佢對於個成釘成箭咧都好敏感㗎。咁啊唔單止部主機好敏感啊，咁啊連個分體電源咧都聽到個分別㗎。咁我用咗咧同樣嚟自台灣嘅 Orbit 嘅成箭去成佢啊。咁我發覺咧個聲音提升咧都幾誇張㗎。咁呢部機咧本身咧佢有 A 類放大嘅聲底啊，變咗個中頻咧係比較上出色一啲嘅，所以佢播呢個人聲啊、流行曲啊比較上有優勢啊。咁之後成咗咧，我發覺咧嗰個高低伸延咧都更加強啊，但係中頻咧又冇拉薄到啊，咁啊聽人聲嗰個位置咧都升高咗，咁同埋冇咁埋身啊，咁啊整體更加平衡啊，所以之後咧就播呢個爵士樂啊同埋古典音樂咧都一樣咁出色啊。咁玩開咧就冇俾佢停啦。
咁頭先咪提到咧 Lab Cable 另外俾咗一啲咧升級版嘅 DC 線同埋 Trigger 線俾我嘅，咁啊俾我用嚟咧代替個原廠線啊。咁我發覺咧換咗之後咧個提升都好明顯啊。咁啊啲聲咧明顯闊咗，個深度感咧都深咗，咁同埋咧嗰個節奏感咧都強咗啊。雖然話咧嗰個音場拉闊咗，但係咧嗰個力感咧都冇減弱到啊。嗰個低頻咧個勁度都十足啊。咁同埋啲樂器啦同埋人聲嗰啲玲瓏浮凸感覺咧更加強啊。個 3D 立體感咧都明顯提升咗。I'm going back someday. Come what's meant to Blue Bayou, where the folks are fun and the world is mine on Blue Bayou。今次咧試聽完呢部 S4嘅前級咧，我覺得好好玩啊！因為一部機裏邊咧已經差唔多有齊咧所有嘅唱頭放大啊！咁我覺得呢部機咧好適合一啲發燒友，而家已經玩緊合併機，但係又唔想花大錢去升級喎。咁亦都想聽下呢個黑膠喎，咁可以咧加呢部 S4咧嚟做前級，咁啊用翻原本部合併機嚟做後級，我覺得一定有驚喜嘅。咁啊另外如果你係耳機發燒友咧，呢部機亦都可以令你咧可以聽下呢個黑膠唱片啊。咁啊至於部機有啲咩缺點啊？就係咧，因為呢部機比較熱一啲啊，所以大家咧一定要預留啲空間俾佢散熱啊。咁同埋呢部機咧就唔可以機搭機，因為咧如果機搭機咧，我覺得真係冇咁好聲啊。所以大家咧一定要有空間咧，所以玩得到佢啊。好啦，今次嘅分享咧就到呢度啦。如果大家喜歡咧，記得分享、訂閱、按讚 Hi-Fi 發燒台，同埋可以 scan 一 scan 畫面上嗰個 QR code，咁啊成為呢個 Hi-Fi 發燒台會員。好啦，下次見。講咗下次見，你都仲喺度睇緊啊？咁啊，既然咁支持咧，咁我俾多個彩蛋俾大家啦。咁啊，咁難得咧，一部機裏邊咧已經有齊 MC 同埋呢個光電唱頭放大咧。咁我試下咧，用兩個唔同唱頭咧錄同一首歌，咁啊睇下大家聽唔聽到啲咩分別。咁啊當然啦，呢個只係俾大家參考。如果想真正體會咧，都係要約上代理度聽一聽。好啦，今次真係下次見啦，拜拜。